羅邊花呢個程式，鑼鼓個角色係好緊要嘅，因應住演員對劇情嘅需要，有時會走初啲，有時會走少啲，呢個係作出適當嘅應對。當然啦，唔係好似話係又走，唔係又走，唔係咁做嘅。因為喺當時現場咧，可能個地方啊，或者個劇情需要咧，唔係會走晒成個路邊花。當你唔走晒時候，你俾影頭，嗱影頭係好清晰嘅，好重要嘅。有個影頭咧，佢打到就知道你收，收咗之後就可以起場口啦嘛。我哋示範俾大家睇。嗱，羅邊花咧有走晒嘅，但係亦都係有走半個。譬如人多喺台口嘅時間，咁你變咗走晒就好論盡啦。咁啊點樣走半個咧？一樣我上場亮相嚟到呢樹一樣係紮鼓整針整針整，叉得整針喺度行就睇啦。就呢個就唔係上前睇啦，通常嚟到呢樹清插清插清。嗱，你行到呢樹睇咧，個打鑼就已經知道你係走半個噶啦。咁你嚟到呢樹啦，嗱。再行到中間一揼腳，直情係一個收嘅影頭，青都青衝咚青，嗱就係咁啦。二集嘅龍華點快咗，談吐凌霄藝術。